珠海樓宇大劈價，總價50萬到100萬買準現樓住宅，送埋你產權車位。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了解下。搜羅大灣區靚盤，大家好，我係共創聯行李樂。今日咧同大家盤點下珠海50萬到100萬可以買到點樣質素嘅屋苑。咁我依家身處嘅咧就喺斗門嘅湖心路湖心新城。咁呢個樓盤咧，我哋可以睇翻成個質素啦，包括我哋依家身處喺屋苑嘅內部，而且有泳池啦，有超大嘅園林。咁呢個樓盤咧，其實成個湖心路以前啦就講呢個樓盤最貴嘅時候咧係賣到2萬蚊一平方。咁依家咧，哇，1萬蚊樓下就可以攞低啦。依家咧基本上都係圍到係8000零蚊一平方，總價50零萬、60零萬嘅兩房到3房88、90萬左右嘅，帶埋裝修俾你，而且送車位，送一個樓下嘅產權車位俾你。我哋依家睇到嘅話就喺成個屋苑內籠啦，俾大家展示。咁依家賣緊咧係呢個6棟啦，同埋隔離嘅8棟。咁呢邊咧係主打係3房啦，99平方嘅到105平方嘅。咁我哋可以鏡頭望翻嗰邊咧，嗰邊其實就係一棟嘅單位，一棟嗰邊咧係賣2房嘅單位嚟嘅，75平方嘅2房有裝修，總價咧係50、60萬嘅啫。事不宜遲咧，我哋跟住鏡頭都上去帶大家咧睇一睇佢個交樓質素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咧上到嚟啦25樓啦，我哋可以睇翻，再望一望成個小區嘅內籠嘅景觀啦。可以睇翻，包括遠處咧，我哋可以睇到成個江景嘅，而且咧呢個係超級大盤，有成100萬方嘅超級大盤，分6期開發，依家咧做到3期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呢個單位咧，就係119平方嘅3房單位。我哋可以睇翻啦，呢個係交標嚟嘅。即買咧，基本上可以喐嘅冇之外咧，呢啲背景板牆啊都會有噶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傳統嘅樹廳啦，咁呢邊係廚房嘅位置，我哋可以望一望。廚房唔係話太大，但係咧勝在係夠實用嘅。咁呢邊咧有雙開門冰箱啦，咁呢邊咧爐灶啦，有文明窗嘅位置，我哋可以望一望。其實同我哋嘅員軍入嚟咧，其實仲有好大嘅空間俾大家睇到嘅。咁嚟到呢邊咧，其實係一入門啦，咁呢邊咧係有一個叫做咗個細書房啦，或者係整一啲儲物櫃。咁入嚟啦，咁成個鞋櫃啦，呢啲都係會有嘅，配置好晒俾大家嘅鞋櫃啊、收納櫃啊呢啲。咁呢邊咧飯廳啦，咁呢邊咧都會有櫃嘅，咁我哋睇翻入邊啦嚇，入邊嘅話咧，因為今日係施工嗰邊咧係冇開燈嘅，咁依家嘅鐘數啦，就光線都好猛噶，都唔係話暗嘅。咁呢個咧就係第一間房，細路仔房啦，或者係客房啦，咁第2間房啦，呢邊嘅景觀其實 OK 啊，呢邊咧係屬於係西南位，西南嘅，咁呢邊咧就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係有公共洗手間啦，套廁啦，同埋咧明窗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超大嘅主人房啦，呢邊咧就化妝台，呢度咧仲有個窗台，窗台咧望過去啦，依家咧係太陽落山嘅位置，西南嘅位置啊，西南景。119 3房2衛，其實總價咧都唔貴嘅，圍到咧都係100萬左右嘅啫。咁我哋睇翻咧細少少嘅105，做到咧南北對立，景觀非常正。Let's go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嚟到105平方嘅單位呢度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隔離嗰條咧就係香海大橋啦。你喺港珠澳大橋人工島經過香海大橋到呢度落橋咧，就到屋企噶啦。大家要知道，依家呢個盤總價60萬到100萬，你就可以攞低一間有裝修嘅2房到3房。大家要知道對面咧，其實都有好多港澳業主咧係買咗嘅。對面咧就係江山匯，恒裕江山匯大家都知道啦，賣幾錢嚇？佢嘅價錢咧有裝修都去到13,000、14,000蚊嘅，依家嘅價。咁隔條路啦。呢邊咧就係8000零蚊、9000蚊、1萬蚊樓下咧，你就可以攞低噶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係視乎於
居住嘅，唔係投資嘅話咧，呢啲完全冇問題啦。呢個單位下個月5月份交樓，係啦，我哋可以睇翻啦。其實係做到咧南北對流嘅兩個廳，呢邊咧就客廳，呢邊咧飯廳嚟嘅。咁我哋嚟呢度咧同大家展示翻。咁一入嚟咧，其實呢邊咧仲有玄關位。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啲收納櫃啦，門啦，同埋呢邊咧有個洗手間，我可以睇翻。OK， 咁呢邊咧其實係做到一個雙陽台嘅設計啦。我哋可以睇翻呢邊啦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西向西南嘅位置啦，可以睇到部分遠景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啦，有埋窗嘅。又可以放埋雙開門冰箱，呢啲咧其實都會有，你可以睇翻，即係基本上係好對流嘅一個戶型，而且呢啲嘅景觀其實好正喎，再睇翻，可以望到成條嗰個白藤頭嘅北藤湖嘅景觀嚟嘅。咁入嚟同大家展示翻啦，咁我哋可以睇翻啦，呢邊咧有間細房，呢邊咧第二間房，咁我哋再望一望主人房、套房，咁呢邊咧可以睇翻啦。而且咧，佢個廁所門咧係冇衝到嗰個牀嘅，所以你完全都唔使話擔心。啱啱好係完全衝唔到床咧擺喺呢度。咁嗰邊咧係有櫃嘅，咁呢邊咧都可以望到兩邊都有水，係啦。位置咧呢個戶型咧係賣得好熱賣，好 hit。大家如果係想睇三房嘅話咧，呢種三房咧係 OK 嘅。好，我哋再睇翻嘅兩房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75平方嘅兩房單位呢度啦。我哋可以睇翻啦，我哋依家身處嘅係15樓嘅一個樓層啦。咁正前方咧，遠處咧就係嘉禾城廣場嗰個購物中心嚟嘅。咁隔離咧就有濕地公園。呢一個咧片區咧就係成個湖心新城啦。咁下邊咧係有河嘅。咁呢一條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嘅就係香海大橋啦。各位觀眾朋友，其實咧〜從港珠澳大橋出發到呢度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加上咧去到白藤頭咧食海鮮都近嘅。咁呢個兩房單位我哋可以睇翻啦。依家咧就啱啱喺度佈置緊裝修啦。我哋同入戶門咧同大家介紹翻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其實呢個空間係好大嘅。加上咧我哋可以嚟睇翻呢個嚇。咁係有咩俾到大家咧？咁嚟到咧係會有。交2000蚊訂金咧，你就可以獲得山姆嘅2000蚊嘅購物卡，同埋咧有3980蚊1對1嘅一個設計服務嘅，仲有一個咧係摘金蛋，呢邊咧就係金蛋入邊嘅一個奶粉，有呢個唔係按摩椅嚟㗎嚇，咁會有呢啲小家電啦，同埋掃地機器人啦，好啦，咁我哋望翻呢個單位啦。兩房75平，一入到嚟咧，呢邊係有一個小嘅鞋櫃，仲可以放啲雜物啊，擺啲單車啊，咁樣都冇問題噶啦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其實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。咁廚房呢邊嘅爐灶咧係會有嘅，係可以通天然氣噶。咁呢邊咧都可以放一個雙開門嘅冰箱，同樣地咧都係有採光嘅，有窗嘅。咁咧係做咗個4人餐桌啦。咁呢邊咧可以做翻個壁櫃咁嚟到呢邊啦。呢邊咧係兩間房，望一望咧，呢邊咧就係其中一間細房。咁呢邊咧係一個洗手間、公共洗手間，都係咧會有木窗。咁嚟到呢邊咧，其實就主人房。主人房嘅景其實好開揚，因為前邊咧係以前咧啲即係啲村民屋啦，同埋咧前少少就係我哋成個濕地公園，視野係好開揚。有水咁呢個單位咧總價咧就係矮樓層咧就50零萬60萬到，如果高層少少嘅話咧，大概係60零萬70萬到，你就可以買到一個有精裝。最主要係乜嘢咧？係會有真係送一個產權車位俾你嘅，係啦。咁圍到總價幾十萬，你可以買一間準現樓。咁呢一個單位咧，其實係要去到咧今年嘅11月份。咁我哋啱啱睇過啲三房單位咧，根本上係去到下個月5月份咧就會收樓噶啦。咁我哋咧落去園林下邊咧，再同大家詳細睇一睇成個園林小區。以上咧3個示範單位咧已經同大家咧參觀完啦。咁總結一下呢個樓盤啦，同埋咧大家睇下值唔值得過嚟睇，或者係考唔考慮啦。
咁首先咧喺價錢方面嚟講咧，其實成個湖心路咧呢個樓盤降價嘅係降得最多噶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發展商啦。咁發展商咧本身佢就係依家就係同時代咧就係合作方嚟嘅。咁依家係由時代操盤啦，由時代咧去幫佢賣。咁基本上咧以前咧呢個咧就係東方威尼斯嘅一個物業啦，佢係有100萬方嘅一個超級大盤嚟嘅，分6期開發，成個斗門咧最大一個樓盤嚟㗎。咁依家咧就講到仲有乜嘢？第三個咧就係買物業送車位啦。咁你買一個物業單位咧，就會送一個產權車位俾你，有埋裝修。只不過關乎於你3房嘅話咧，就係下個月5月份收樓。咁2房嘅話咧，就要等一等啦，去到11月份收樓。咁基本上咧，去到年底過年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住噶啦。咁講翻周邊嘅配套啦，嗱我哋就可以以嗰個小區嚟講，就係江山富啦。江山匯啦，江山匯嘅話咧，賣到基本上到去到120萬左右一間單位嚟嘅，都係3房80零方。咁呢邊咧就係50零萬、60萬到100萬樓下嘅一個單位就可以有噶啦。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咧，最主要係同大家睇翻珠海100萬樓下可以買到啲乜嘢物業俾你啊！呢個樓盤咧就係其中一個。如果大家想知道接落嚟咧，我哋會同大家推介啲邊樣，即係邊啲100萬樓下嘅珠海樓盤物業咧，鎖定我哋嘅頻道。咁另外咧講到配套咧，就係因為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係斗門嘅湖心路核心地段。咁基本上斗門就係睇湖心路噶啦。咁湖心路咧隔離就湖心新城。咁喺呢邊留遠出發去到購物廣場，因為咧斗門依家係有嘉禾城廣場、招商花園城廣場同埋咧萬達廣場呢3大購物中心嚟嘅。咁從呢個樓盤出發咧，去到呢3大廣場其實都係5分鐘左右嘅啫，都唔使。其實去到嘉禾城廣場其實好近，幾分鐘就到，踩腳油咧就到嘅。如果你係話去到萬達咧，其實萬達下邊咧就係鱷魚島，鱷魚島過條尖峰大橋咧就到噶啦。加上如果觀眾朋友中意行山嘅話咧，跑步嘅話咧，哇不得了！隔離咧就係尖峰山，尖峰山公園佢係一個比較多人爬嘅一個山嚟嘅，而且環境咧都好靚好舒服。咁講咗咁多啦，配套醫療醫療咧呢邊係遵醫5院，其實就喺萬達隔離嘅啫。醫療做一個食海鮮啦，講個朋友中意食海鮮嘅話咧，白藤頭大家都知啦，係嘛？好熟噶啦，最平嘅海鮮、最靚嘅加工場所就喺白藤頭。咁講到衣食住行啦，已經講齊晒。咁最主要係大家睇下呢個環境同埋呢種物業啱唔啱你心水啦。如果你有興趣想50零萬，反正就100萬樓下嘅2房、3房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過嚟睇睇。最主要係送埋你車位。